好，咁開始我哋今個禮拜嘅12月7號嘅呢個 Weekly Update 啦。咁首先講講咧，最近有單新聞啦，咁就係其實都揭示到啦，呢個即係喺 AI 方面嗰個嘅蓬勃㗎。咁因為即係各大公司啦，咁其實就要搶嗰啲資源啦，咁啊，所以人才咧肯定係一個最大嘅資源嚟㗎。咁今次嘅新聞咧，其實就關於一個叫做英文真係唔識讀啦，我相信都唔係英文嚟嘅嚇。呢個咩亞馬爾蘇布拉曼亞，咁其實大家都未聽過，因為我都未聽過嘅。因為事實上咧，佢都唔算一個叫佢都算一個高層，但係咧唔算一個即係最 key 嘅 person 㗎。咁因為最近咧，佢就會係去咗呢個 Apple 度咧做呢個 VP of 個 AI 啦，喺 AI 個方面咧做個 VP。個 VP 咧就都係高層，咁但係咧就都始終係副總裁啫嘛，副啫嘛。咁你知啦，喺個世界就其實個個認住個正嘅啫。譬如話，如果你話啲科技公司嘅即係嗰啲咩黃仁勳啊咁最出名啦，咁啊正嘅，咁其實佢個副手係咩咧？你問我都唔知嘅。咁呢個世界就係咁即係咁殘酷㗎啦。咁但係咧，點解佢會係一個即係最近一個都算係一個幾觸目嘅新聞咧？雖然佢係一個副嘅即係總裁啫。咁因為咧佢就係喺俾蘋果挖角過去㗎。蘋果最近咧就即係呢幾年咧都係即係講咗就係話一個喺 AI 呢件事上面咧，佢係落後咗㗎。咁所以大家佢當然有風光過啦，譬如 iPod 啊或者 iPhone 啦出到17啦。咁但係咧而家我成日都講嘅 iPhone 17之後咩咧？18咯，18之後咩19咯。咁你仲可以繼續點樣做落去咧 ？Apple 咧，其實大家都有一個好大嘅 question mark 喺度啊。咁所以咧，即係 Apple 咧就喺最近呢幾年咧，都俾個業界嚟講佢喺 AI 呢件事咧係落後㗎。咁所以佢就可能因此啦，而就不惜重金咧，即係幾重就唔知啊，呢啲秘密啦。咁就叫咗呢一位嘅 VP 過嚟啦，因為呢位 VP 喺邊度即係跳過去啦。咁 actually 咧就係 Microsoft 嗰方面咧，佢亦都係做 VP 嘅，咁亦都係 AI 嗰方面啦。咁但係咧即係呢叫人才咧，咁都唔出奇啦。咁但係就話咧係佢去離職咗幾個月嘅啫，7月去，咁12月俾人叫走咗啦。咁係僅僅幾個月啦，咁就已經係即係跳走嗰個去啦。咁當中個古仔究竟係點樣？係咪即係唔啱啊？定係純粹人工啊？咁呢個大家都唔知嘅。咁但係就見到呢件事搶得好激烈啊！即係透露到呢件事咧，亦都睇露到一來咧就係話嗰個AI 嘅人才咧係搶得好犀利啦。咁二來咧都係話咧 Apple 咧其實亦都係急起直追嘅。咁當然追成點啊？係最終會邊個係贏出咧？起碼唔好話輸嘅話咧，咁呢個咧就係即係要睇啦，係咪先？咁亦都咧呢個係即係亦都係喺 Microsoft 咧，亦都係俾人叫過去嘅。咁咧，除你喺Google 嗰方面咧做咗16年㗎啦。咁 Google 咧亦都有個叫Gemini 即係有時我哋喺即係嗰個Google Search 嗰度咧，咁亦都有 AI 咧，你打個落去咧，佢會幫你去即係將啲背景資料講出嚟咧，咁佢都有一個AI 嘅項目啦。咁啊同個 DeepMind 啦，唔係 DeepSeek記住一樣嘢啊，唔同 level 嘅嘢嚟嘅。咁佢就一直喺做咗16年啦，係一個即係科學家啦，咁有咁嘅背景嘅時候咧，咁一路就升到佢公司嘅副總裁啦。咁於是就跳咗去 Microsoft 啦。咁喺 Microsoft 之後咧幾個月又跳咗去 Apple 啦，咁樣咁就即係見到個人才嘅爭奪戰咧，其實好犀利啊！咁 AI 呢個行業咧，真係如日方中嘅。好多都講緊佢會唔會好似當年科網股咁咧，會有個泡沫咧？咁我覺得咧，最終都會嘅，因為即係都炒得好犀利。咁但係暫時喺呢個 moment 咧，我哋就未見到一個太過分嘅即係泡沫出嚟咯。咁亦都事實上個行業咧，即使係科網股啦，個股價炒得太犀利，個泡沫爆破啫。咁但係後尾個行業其實係繼續蓬勃㗎。其實我最記得亞馬遜嗰時係蝕錢嘅。咁但係今日亞馬遜嚟講，如果你喺個商貿嚟講咧，咁你見到都係個好成熟嘅 model 嚟啊，咁已經唔係科技股嚟㗎啦，好成熟嘅零售商嚟㗎啦。咁所以咧大家見到嗰件事咧即係喺 AI 呢件事咧都係喺未來好一段時間咧，我哋覺得都係睇好㗎，唔使太擔心嘅。好咁講完呢個 AI 咧，咁我哋可以翻過嚟咧睇翻一個亞洲嘅經濟啦，一個台灣嘅經濟啦。咁究竟台灣嘅經濟係點咧？咁大家就其實即係唔係一個好主流嘅經濟啦，可能好多人都會忽略咗㗎。咁但係同大家講咧，台灣嘅經濟咧呢幾年嘅表現咧係真係嚇死你啊！啱啱出咗第3季嘅 GDP 成長嘅即係嗰個報告啦，個增長嘅即係數據啦。咁就年增長係8.2%啊，咁係疫情之後最好㗎。
嗱8.2係咩概念咧？你記住個台灣經濟佢可能冇美國咁有錢，冇日本咁有錢，甚至冇香港個 GDP 咁犀利啦。咁但係你記住台灣係當年我哋叫做四小龍啦，今日都唔係小龍噶啦，大龍嚟噶啦。咁所以佢嘅經濟咧都係喺整個世界嚟講咧係屬於前列㗎。咁一個咁即係都相對發達嘅經濟裏邊咧，佢個 GDP 增長可以去到8.2啊！你諗下香港有8.2幾個恐怖啊！甚至呢啲咁嘅數據咧，應該係啲叫發展中國家先會發展中啊嘛，發展嘅時候自然個增長會快啊嘛。咁台灣都叫做你好難叫一個好富裕社會都富裕㗎啦，咁但係未去到最 top 嗰個 level 啦。咁但係佢都已經發展咗好多年啦嘛，唔係中嘅時間啦咁所以咧，佢都仍然有8.2嘅增長咧，其實係一個好恐怖嘅水平嚟㗎。咁你諗下，中國嗰時話一個高速增長咧，都話保八其實都係8係一個好高嘅增長，甚至呢幾年咧已經一路落去啦，保5啊、保4都唔知保唔保到啦咁所以咧，你見到8.2咧，佢係好恐怖嘅水平嚟嘅，因為增長仲要唔係話突然間一個季度黐咗線啫。你見到過去嚟講固然之疫情佢有負增長添，咁但係你見住佢 keep 住咧都係一個比較高嗰個水平㗎。喺對於一個都相對發達嘅經濟嚟講咧，咁係一個好好嘅表現嚟咯，可以咁講咁最主要咧受惠大家都明啦，因為佢台積電啊，即嗰啲嘢啦，咁佢個出口AI 相關嘅電子產品咧係增長咗32%因為全世界都需要佢嘅晶片或者相關嘅啲產品啦。咁全年預測咧，GDP 嘅增長咧係7.4%，咁都話啦，呢嘢都係一個非常，即係如果對一個相對發達嘅國家嚟講咧，咁已經係即係個水平咧係幾高嘅7.4，係遠高於中國㗎。咁所以你見到其實即係唔好睇小台灣啦，咁大台股升咗好多㗎啦。咁你話佢升咗咁多，仲有冇空間咧？咁我呢個真係唔敢講啦，我就比較少研究台股嘅。咁但係即係所以如果過去幾年買咗台股咧，真係完全唔輸於即係你買咗美股嘅。咁台積電大家知道啦，呢間即係全世界都知啦，咁就話佢生產最高嘅晶片啦，咁有全世界嘅晶片咧最先進咧有90% 係出自台灣嘅，咁可以個代加工嚟㗎。咁你知好多譬如 NVIDIA 啊、Apple 啊、AMD 或者好多其他嘅晶片嘅，佢哋主要做設計㗎，設計咗之後咧點樣即係做出嚟咧，咁就會俾一啲嘅即係代工嘅生產商啦，例如台積電就最出名啦，咁就所以嚟嗰個產業鏈係咁樣㗎，咁所以即係呢個係好厲害一件事啦，咁即係佢個經濟好蓬勃啦。咁主要亦都係講緊佢哋嘅 AI 或者一啲當然 AI 嘅晶片係啦，咁但係啲雲端嘅服務啦，因為你都有個數據中心啊嘛，我成日都講即係呢個咩嗰個叫做 OpenAI 咧，其實自己係冇數據中心㗎，佢主要嚟講租人哋嘅數據，當然唔係話租逐個月租一簽個合約，可能幾年咧咁人哋特登係起個center 咧係租俾佢嘅咁但係你見到個產業鏈就係咁樣咯，咁好多啲雲端服務啊啲嗰啲嘅即係個數據中心啊咁樣之類啦，咁其實都係好主要台灣係做呢啲生意㗎，咁所以你見到咧，其實台灣嘅經濟咧呢幾年咧係如果你冇留意，你以為即係好落後嘅地方，其實唔係，台灣呢幾年非常好景啊，係兩餸飯應該就冇嘅佢哋好嗱，講翻做生意咁，我哋行業咧，今次想講啦，因為最近咧就抄翻啲行業嘅統計數據出嚟啦，咁就係即係so far咧出到係2025年嘅Q2，即係頭半年啦。咁第三季同埋第四季未完添啦。咁第三季嘅數據都未整理好公佈出嚟嘅。咁所以我哋睇翻今年嘅頭半年嚟講啦，講啲好多數據啦。咁睇翻佢啲銷售渠道，因為有時我哋即係最關心嘅就話，喂，究竟我哋自己喺唔同嘅銷售渠道裏邊咧，究竟佢做成點樣咧？嗱，咁你睇翻咧，如果係即係睇翻歷史嚟講咧，喺19年嚟講咧，非整付保費咧，你見到咧就有唔同嘅渠道去銷售啦，咁你見到咧，其實 agent 嗰個份額都高嘅，銀行係更加高啦，588億嘅，因為銀行有即係好多存戶好多客戶啊嘛，有個 client base 啊嘛，咁當然你銀行做咧，咁啊你受份人工啦，咁sell 到都有少少 bonus 嘅，咁但係其實個意義有少少唔同啦。咁如果經紀嘅同個人代理咧，始終係即係個 agent 嚟講咧，個人數真係多嘅。咁如果最新嚟講咧，大概係個比例係咩咧？有8萬幾嘅 agent 嘅持牌人士啦。咁如果經紀嘅即係
book 卡嘅持牌人士大概12000到嘅啫。咁所以你而家人數嚟講，你見到咧即係一路嚟講咧，其實講嗰個總額啦，即係我 per person 另一件事。咁但係咧就總額嚟講咧，agent 條數咧都係大啲嘅。咁難怪有啲即係 agent 個團隊人數多嘅公司咧，其實佢哋嗰個 agent 嘅勢力都好大嘅。咁如果你黐埋落去咧，其實喺某程度上都有個意義嘅，因為嗰個你老闆啦，你就可能係 small potato 啲啦。咁但係你老闆個聲音會大啲咧，咁都係嘅，都係嘅。咁你當然疫情咧就影響，疫情嚟講咧當然大家都受影響㗎。咁但係咧就經紀嘅影響最大，因為做好多大陸單啦，大家都明㗎啦。喺嗰幾年裏邊咁一直嚟講個趨勢都係因為始終人數多啦，agent 都係佔咗一個比較大，即係個總額嚟講咧係超越㗎。咁 actually 咧，但係咧就最近23年咧都係嘅，但係最近咧23、24年都係嘅。你見到咧就即係。agent 嚟講咧，譬如24年咧384億，咁經紀咧我哋嚟講咧 book 卡咧喺經歷疫情之後咧係復甦得好好啦，咁但係去到24年咧都係330億嘅啫，咁但係今年嘅頭半年咧，你會見到啦。即係記住半年數據嚟嘅，唔係話即係如果 agent 嚟講就384億得翻227，咁如果我哋當半年係乘2嘅話咧，其實係都有增長嘅。咁但係你見到即使頭半年數據嚟講啦，係我哋即係總額嚟講啦，經 book 卡去做嘅單啦，已經係有263億，而 agent 只係227億啫。即使我唔計個人數嚟講個總額咧，更加 book 卡都超越咗 agent 㗎。因為呢個即係當然背後好多原因啦，其實我都講過啦。咁但係今日短時間咧，我哋都唔打算去再講一次啦。大家聽過㗎啦。咁但係呢個係個客觀數據嚟㗎，因為係保監會出嘅數據嚟啦，呢個冇得呃㗎。咁有時大家好值得大家去三思下睇下，即係喂究竟點解個原因咧？咁都衍生到自己，喂你嘅生意做成點啊？咁係咪有啲嘢係唔關你事咧？唔係你幾努力可以改變到咧？係因為個結構嘅制度上面嘅問題啦。呢個值得自己去諗嘅，因為呢個係一個數據睇到啦。唔淨止係非整付保費嘅，整付保費咧，其實都睇翻個情況係咁嘅。咁你見到19年咧，其實都係即係agent 嘅數目大啦。銀行原來當年咧係比較少做一個冧心生意㗎。咁喺疫情間咧，咁就即係你見到啦，都一路係咁啦。反而agent 嚟講做好多大嘅冧心，呢個主要就唔同疫情關係嘅，係同個利息問題啦。係啦，咁銀行咧後尾就做冧心生意，你都飆上嚟啊！因為產品覺得為個冧心生意好做啦，咁即係明慢慢推出啲產品啦，咁一就即係突然間你見到係增長得好快嘅。如果開始開關之後啦，疫情之後咧，咁你見到咧經紀條數突然間爆咗上嚟嘅，因為嗰時個即係好多即係開始啲大陸嘅資金湧落嚟啦。係啊，大陸嘅資金咧基本上都係幫襯 book 卡㗎，唔會幫襯 agent 嘅。有時即係如果你 agent 成日想話做大陸單咧，其實我哋睇到好好笑㗎。呢個係數據話到出嚟㗎，唔係零，總有即係總會有個即係機率嘅。咁但係你見到大頭咧都係即係去經 book 卡投保嘅。如果喺大陸嘅生意嚟講啦，咁當然有好有唔好嘅。咁你話疫情嘅期間，其實基本上係停頓咁滯嘅，呢啲大陸生意冇得嚟啊，係嘛？呢個 by definition 係停頓嘅。咁大家復甦起上嚟咧，見到咧，其實喺23年咧，整付保費咧，經呢個 book 卡渠道入嘅單咧，已經係拋嚟嘅300億同埋168億嘅。咁24年呢個持續啦，咁甚至你去到25年嘅，我哋今年頭半年咧，你見到都係不斷持續㗎。講冧心生意嚟講咧，book 卡係好超過1倍㗎啦，之前都未夠1倍啦，咁但後尾你見到24年都叫做1倍㗎啦。咁今年嚟講咧，甚至係即係倍幾㗎啦。咁所以見到喺冧心嘅生意嚟講咧，更加冇嘅。咁所以兩邊嚟講，你見到整體個業績咧，都係 book 卡係即係已經係超過咗啦。今年就第一次超過咗啦，即係頭半年，唔知下半年點啊？下半年可能又追翻上嚟啦。咁但係你會見到件事咧係點樣行啦？咁背後會唔會隱藏咗有一啲嘅制度嘅問題咧？唔係話你個人嘅問題，係一個即係非戰之罪。咁但係咧個市場算唔可以咁，所以我哋成日講今年忙到七彩啊，生意係做唔切㗎，真係錢係揾唔切咁滯㗎。咁但係會唔會話喂唔係點解咁樣咧？我又見唔到咧。咁會唔會個原因背後係咩咧？咁樣其實講咗好多次㗎啦，咁但係你值得你去三思下咯。甚至有時睇翻數據咧，會去做 break down 埋咧，即係你諗下嗰個
即係嗰個比例啊，咁如果整付保費嚟講咧，咁你見到之前咧就即係一直係佔咗全行嘅嗰三分幾嘅份額啦，係啦，咁去到疫情間嚟講咧，其實銀行反而係最大嘅，超過50%都係去有22年嘅時候。咁但係如果譬如23年咧，咁就開翻關嚟講咧，你見到嚟講咧，經紀嗰個份額咧，甚至係去翻3成幾啦，銀行4成幾啦。如果 agent 咧，如果係冧心嘅話咧，係不斷跌緊嘅個份額，甚至去到今年嘅頭半年啦，agent 去做一個冧心嘅生意咧，其實冧心嘅時係做得大㗎，因為anyway 啦，咁就所以大單其實全部都係即係銀行或者經紀做嘅，咁agent 嚟講咧，只係佔咗13%嘅啫。咁如果喺poker 嚟講咧，如果冧心嘅嗰個咧，甚至首次超越埋銀行啦。咁其中即係我哋都有開住票嘅，成日我都講咗好多次啦。譬如立橋嘅 plan 真係勁㗎嘛，你保證成4厘嘅，以前有5厘幾添，即係你咁樣保證5年 lock 住佢嘅，點會啲錢唔湧入嚟啫？大大細細咁都有10萬港紙嘅，有100萬港紙嘅，有100萬美金嘅，甚至有啲大單嘅可能幾百萬美金嘅，即係因為錢永遠向嗰個高息去流啊嘛，咁有時即係你 cap 唔 cap 到嗰件事咯，係嘛？咁除咗如果你係 agent 嘅，明明個趨勢係咁噶啦，咁但係你唔係立橋嘅 agent，你賣唔到立橋嘅 plan，咁你咪輸咯。咁呢樣嘢就冇辦法㗎，即係因為錢我哋產品嚟講咧，個市場係揀產品㗎，即係你客戶有錢其實好多錢嘅出邊，咁但佢哋一定喂好睇一樣嘢就係話你個產品俾到啲咩回報佢㗎嘛，係咪？唔係話喂聆聽啊，你 care 下佢啊，哎呀我哋係好人嚟㗎，我哋好幫人㗎咁樣咧，咁佢就幫襯你㗎嘛。喂，尤其是越大嘅客，你同佢講你幫人，你講你好人，喂我講我嘅錢有幾多回報啊嘛，你同永遠講咗成粒鐘，你同我講你幫人，你永遠講唔到你個回報係幾多，我點幫襯你啊？係咪先？咁所以你見到有時呢個 statistic 背後係睇到啲乜嘢咧？呢個係唔呃人嘅。嗱，呢個咧就係嗰個即係佔比啦。咁如果你睇埋咧一個除翻開個人數同埋個單嘅數目嘅時候咧，嗰個即係 per case 或者 per person 嘅數字咧，你會更加見到個分別㗎。嗱，呢個咧 actually 係即係2025年嘅數據，2025年嘅數據。咁 actually 咧就agent 嘅註冊人數咧大概有82000人到。保費嘅總額咧就係227億嘅，咁你除翻開咧，人均嘅保費咧就係27萬6嘅，即係平均嚟講咧，半年就做到個年保費咧係27萬港紙嘅，咁你自己究竟係即係個 average 啊 below average 定 above average 咧，你自己可以對應下啦。不過呢個就係 statistic 啦。咁 actually 個保單總數咧就係32萬嘅，咁平均咧其實每人只係做到4張單嘅啫，6個月。即係只做咗4張單咧，即係1個月平均都冇一張。固然之 statistic 嘅意思係有人可能真係做到爆晒數嘅，半年做咗10幾20張單，咁亦都有人係0嘅。咁所以除翻開咧個平均永遠講平均就係4張單，其實幾恐怖嘅，1個月都冇一張單啊。平均嗰個。即係除翻開嗰個每一張單嘅平均保費咧，就係7萬蚊港紙，1萬蚊美金都唔到嘅。咁當然亦都係啦，會有機會有大單，咁但係亦都有好多嘅蚊型單嘅。咁所以拉上補下啦，咁總之一個平均翻嚟咧7萬蚊。嗱，如果咧對比咧，你就知道啦。如果喺銀行嚟講咧，銀行嘅技術代表咧就有18000幾人嘅，咁保費做到就85億啦。咁個人均保費咧，其實除翻開每人做到平均係做到160幾萬生意㗎，即係佢哋嘅年保費嘅半年 generate 到出嚟咧，係講緊160幾萬㗎。同你睇下27萬6咧，係一個天同地嘅分別嚟㗎。咁所以有時即係即係你自己睇睇件事啦，究竟你自己究竟係一個精英班上邊啦，定係一個即係即係嗰啲咁啊，我哋嗰時叫做包尾嗰啲學校裏邊，大家圍爐取暖咧，自己要睇睇嘅。保單總數咧，銀行嚟講做到唔夠10萬張啦，啱啱差唔多10萬啦。人均嘅5.44張單，大概都即係叫做有1個月1張單啦，係嘛？咁呢個平均啦。咁銀行都冇得講嘅，銀行就即係好多時候咧就即係好多其他嘅業務要跑啦，存款、貸款或者係即係基金咁樣都好啦。咁所以除翻開咧咁就唔係話純粹跑保險嘅咁但係都已經多過 agent 整體嚟講3.9張嘅。嗱，平均保費講緊係38萬1張單咁你見到嗰個
即係個整體嚟講個 case size 咧係唔同㗎，咁所以你見到咩叫做成日個個都話我想做大 case，我想做 high level client 咁樣咁即係究竟個事實符唔符合咧？係咪嗰個土壤係做到呢件事咧？大家真係值得睇睇㗎。最後睇翻 book 卡嘅即係統計啦，咁人數更加少，12,000幾人嘅啫，咁做到個保費總額咧263億，咁所以人均咧係講緊做到200萬嘅生意㗎，每個人係 gen 到200萬嘅保費出嚟嘅。咁你見到嗰以人均嚟講咧，3個 channel 之中咧佢係最高嘅。咁單數嚟講咧就係74,000，咁每人做到嘅單咧大概唔夠6張啦，咁都係叫做一個月一張啦。咁但係嗰個平均保費稍為低啲，但係都係同一個 level，有時 statistic 唔會話即係咁啱啱好嘅。咁但係35萬啦，咁你見到同銀行嚟咧38萬咧係匹配嘅。簡單啲講咧，其實一啲即係大單啦，或者基本上咧都係一係同幫襯銀行，一係就幫襯 book 卡嘅。咁你見到呢件事㗎。咁但係你個調翻轉咧啲細單咧，因為有時真係做唔切嘅，唔係講笑啊。6月份嘅時候咧，我哋係做唔切嘅，好多單留咗落廣東道啊，因為啲客叫過嚟買。我買2000蚊泥質，我真係揾唔到人去招待佢啊！咁所以佢哋有機會咧，即係聽聞啦，就落去廣東道有啲舉牌㗎嘛，咪問咯。咁就好啦，拍手掌啦，我哋做到攞生意啦，咁樣即係6月份好生意，咁其實就係一啲即係係漏出嚟嘅單啦。咁所以你見到個 statistic 咧，咁就係真係反映到呢件事嘅，唔係話我講㗎，係即係個 statistic 係呢啲即係冇得否認嘅事實嚟㗎。咁所以咧即係大家自己有時即係睇睇咧，會唔會有啲嘢咧係個制度上嘅問題即係唔關你事嘅，唔關你事㗎，係即係你喺嗰個土壤喺咁嘅環境咧，你自然即係你無論你幾叻咧，都係做唔到嘅。咁所以點解人哋成日話喂啲學校要頻撲學校咧？你要點都要個仔個女咁樣入到個名校咧，精英班咧，有時即係個氛圍係好緊要，個環境好緊要，個土壤係好緊要㗎。咁如果你成日都想你想爆數，但係你又想做大單，咁但係你個配套啊、你個制度啊、你個環境啊唔容許你咁做咧，你個人係真係好無力嘅啫。咁所以呢個值得大家去三思嘅。好嗱，咁所以咧，有時即係我哋都真係有時行條路啦，係咪真係就一條路就冇辦法轉彎咧？咁樣咁所以咧，我哋都真係有時要諗諗呢件事嘅。固然之你自己去跑數，換個跑道去跑數咧，固然係有幫助嘅。我哋一定不嬲都咁講噶啦。咁但係又唔好成日都係咁講啦，悶㗎嘛，同一個題材。咁我哋咧亦都係試下用另一條路，一條路真係好多嘅。咁就會唔會有一個保險中介，即係我哋作為從業員嘅出頭天咧？咁如果呢條路行得唔夠好嘅，但係大石阻住嘅，我唔能夠改變佢，我只能夠改變自己。我行過第二條路，而我行過第二條路係咪亦都得第二條路咧？其實唔係嘅，有第3、第4條路嘅。咁我哋都即係 schedule 咗啦，希望喺12月18號星期四嘅晚上8點半鐘啦，喺線上會有個分享嘅。咁就講講會唔會有第3、第4條路咧？咁樣咁咧，從嚟我哋到時候講嘅內容咧，會係講下啲即係我哋作為從業員啦，點解話硬係爆唔到數啊？硬係即係有個月有生意，有個月冇生意咁啊，浮浮沉沉，好似好失望喎。事實上我哋大家都知道嘅，我哋即係喺呢行咧嗰個即係死亡率啦，我哋成日講係嘛即係做下就搞唔掂啦，要即係離開呢個行業嘅即係個機率其實好高嘅。點解？因為揾唔到食啊嘛咁所以咧就我哋嘅難處喺邊度咧？會唔會改變下個跑道可能會好啲咧？咁我哋一啲嘅即係固然之啦，我哋即係可以改變跑道去繼續跑數啦。咁但係如果亦都部分嘅人員咧覺得喂唔係喎，我即係有時即係靠個佣金冇一個保障咧，我唔係太開心啦。咁想有一個受薪嘅即係職位咧，其實係有嘅，因為個行業咧大家見到咧係即係好蓬勃啦，成個行業揾到錢啦。咁變咗嚟講，我哋都好多嘅即係工作咧，我哋需要人去做嘅。咁我哋講緊受薪係真係僱傭合約咧，係俾人工出嚟嗰啲嘅，唔係嗰啲咩？哎呀，有份底薪係咩嚟啊 ？allowance 嚟嘅就要借款嚟嘅，借糧嘅總之就要還要對數咧，嗰啲咁嘅即係語言藝術啦。其實我哋最睇唔起就語言藝術嘅，唔知點解我哋啲行業咧搞到烏煙瘴氣，就玩埋好多語言藝術，對自己人又係咁，對客戶又係咁，玩埋啲語言藝術就去即係去做呢樣嘢咧。咁呢個大家真係即係真係唔好嘅風氣啦。咁我哋唔玩嘅，我哋講受薪就係真係受薪一個月薪嚟㗎。
咁主要有兩種嘅，一種就係個簽單員啦。嗱，咁有啲人覺得簽單員係個橡皮圖章咁樣，其實我唔覺得係㗎。即係我叫佢個名，因為重續啦，大家都咁叫啦。咁但係喺我嚟講咧，即係簽單員係真係要盡佢嘅責任去做咗作為一個專業持牌人員應該要做嘅嘢嘅。咁但如果你唔中意呢個名嘅，叫佢做客戶接待員啦，都冇所謂嘅。咁總之個意思嚟講咧，即係公司會有客戶。咁但係點樣去即係去接待呢啲客戶咧？咁真係嚟到香港啦，佢哋好多嘅國內人士過嚟投保啦。咁我哋喺香港嚟講，去提供一個即係完全嘅專業嘅保險建議咧，咁樣咁我哋叫客戶接待員啦。咁呢個係一個有即係受薪嘅有月供有人工出嘅職位啦。因為越嚟越多人投保，大家見到啲數據啦，咁所以我哋都需要嘅。咁亦都當然有基層前線嘅員工啦。咁亦都行業嚟講咧，亦都好缺一個即係管理嘅。如果有啲有經驗少少喺行業有經驗少少咧，咁亦都係有個機會咧，可以做到一個負責人員啦。咁就係每間公司嚟講咧，都需要一個即係管理嘅管理人員啦，一個高層嘅管理人員啦。咁responsible officer 啦，管理人員啦。咁究竟裏邊係點樣咧？人工幾多啊？咁有乜前景啊？咁樣啦。咁其實即係到時咧，我哋就會分享一下嘅，因為我哋個個都做緊嘅，個個都揾錢啊，即係個行業做到咁樣，大家有生意做唔切嘅，咁所以即係大家不妨可以去留意一下，聽一聽，咁我哋喺10月18號咧，咁敬請期待啦，咁到時咧我哋都會發個消息出嚟啦，咁大家記住同我報名啦。今個禮拜嘅分享咧，大概咁上緊先，咁大家即係繼續努力啦，咁嘗試去即係如果你已經係好似我哋咁嘅生意做唔切嘅，繼續努力啦，就係做到氣咳啦，做唔切啦，咁但係如果你係未係嘅，咁好奇怪喎，點解你哋做到氣咳嘅咧？咁會唔會有啲嘢係即係需要改變咧？咁不妨自己去即係諗諗嘅，咁總之大家都係為咗即係個事業啦，咁即係努力嘅，好咁多謝大家嘅時間先，好多謝大家。